阿華，等陣有個女 fans 同你獻花，邊個咁有創意啊？請女 fans 過嚟啊？唔係請㗎，真係女 fans 嚟㗎，工廠妹，斯斯文文，等咗你好耐啦。咦？乜咁啱嘅？乜咁啱嘅？咦？乜咁啱嘅？乜咁啱嘅？乜咁啱嘅？嗨，乜咁啱嘅？拜拜。哦，獻花啊！係啊，我知啊，得未啊？就等你啫。皇帝。有飛碟喎！